各位早晨，又歡迎收睇星期日早上播出球迷世界節目。今集嘅節目內容咧係相當之豐富啦。咁啊，有省港球會杯最後階段嘅比賽啦。咁啊，亦都有本地甲組聯賽啦。同時啊，亦有咧係世界盃外圍賽附加賽嘅賽事，以及咧法國波。咁啊，最後兩場嘅省港球會杯嘅分組賽咧就香港舉行啊。咁啊，亦都喺上個禮拜之內咧順利產生到咧省港兩地嘅決賽球隊。咁啊，上星期一咧，費力通咧就係先對太陽神。嗱，呢場賽事咧，費力通只要贏嘅話咧，就肯定獲得出線㗎啦。咁啊，可惜啊，打波嘅嘢咧就唔係咁理想。咁啊，結果事與願違，一齊睇比賽啊！咁啊，太陽神陣中咧呢位奧化咧就係倒戈雙向啊。咁啊，至於太陽神嘅29號咧就係彼得，咁係一個外籍嘅守門員嚟㗎。咁呢個球員咧嘅評價咧係唔錯㗎。咁喺呢場賽事咧，執法球證咧就係香港嘅國際裁判方發華。咁啊，比賽展開咗啦。咁啊，有冇2000嘅人咧係入座㗎？咁喺賽前嘅形勢咧，費力通咧係只要贏嘅話咧，就肯定咧獲得出線權㗎啦。咁啊，跟住南華對太陽神呢場賽事咧已經冇乜意義㗎啦。好啦，咁啊開波咧係見到咧係譚恩德咧出coup啊，就係用手咧拉啊歐陽應慈。咁啊，方發華亦都睇到啊，咁立即吹罰啊。咁啊，歐陽應慈咧今日咧就握手呢個右路嘅防守球員。好啦，奧沙。一腳掘上嚟，嗱呢球波咧，大家走翻去之際咧，就俾陳志光後上嚟咧，係攞到成日單刀，但係可惜啦，光仔處理得唔好啊！咁啊，彼得咧係拍出嚟，再由呢個鄭少聰射埋去，但可惜亦都冇話射中龍門。咁如果呢球波咧射中龍門框嘅話咧，入嘅機會好高啊！當時已經係空門㗎啦。咁光仔推最後一下咧，似乎咧推得離腳多少啊！咁因此咧，俾對方嘅守門員咧彼得咧出嚟睇睇啦。呢下推得好靚喎，但係俾一浪跟住呢下咧就係都冇事啊！嗱，再呢下咧想話立嘅時候咧就係立唔到啦，咁亦都要讚咧係對方嘅守門員彼得出嚟嘅時間咧相當之吻合嘅，擒咗腳下球。最後咧鄭少聰嘅一射咧又射斜咗呢個波，費力通唔能夠打嘅紀錄咧相當可惜啦。嗱，綠色衫嘅太陽神咧策動反撲啦，而家黃禮德咧係追過嚟呢邊佈住先，咁睇出唔出到波，應該係落唔到底線啩。兩個人啊之中啊咁巧咧困翻嚟佢膝頭哥喎，哎呀咁樣咧俾佢射入啊！1-0啊！太陽神咧係首先咧係打開紀錄嘅，由呢個譚恩德咧係射入。呢個波有多少幸運嘅成分？佢兩個人拉之中去咧，已經有費力通嘅守衞咧拍咗佢嘅波拍甩咗㗎啦，但係撞翻係佢嘅身，佢個繼續咧係標前咧係射入網。1-0啊！譚恩德咧首先咧係替太陽神打佢嗱，睇睇譚恩德做咩功夫啦。黃偉德就抱住佢㗎啦，兩個楊希志又埋嚟，佢兩個人拉之中一推，嗱阿志仔啲腳已經困咗個波喎，點知咧撞翻係佢嘅大髀喎。繼續長驅直進，奧沙未到之前咧，俾佢掛咗個波入網。1-0啊！太陽神咧首先打開紀錄。咁啊，費力通啊難打咯喎，變咗。啊，鄭少聰啊，猜過嚟呢邊。啊，仲有科士打咧攞翻個波，側翻埋嚟中間先。係咪射啊？唔係，餵翻過嚟科士打右路。咁啊，呢個波你出得靚喎。遠處有冇人咧？咦，有一個人咧就撞跌咗，咁啊跟住咧再補射咧，又省高咗之後咧，彼得咧出嚟接咧，點啊接唔到添啊！有一個倒掛埋去又掛唔中喎，呢個波有啲混亂喎。咁啊，見到鄭少聰咧起步嘅時候咧，禁區入邊咧俾人撞跌咗嘅。太陽神最近呢一個球員咧，就呢個教練咧，大家都似乎唔識啦。羅榮滿啊，好耐啊，香港中華會嘅球員嚟嘅，50年代嘅球員啦。好啦，而家見到咧就係、哇！喺太陽神咧又另外一次攻勢啊！咁啊，見到咧就係21個袁俊輝咧施射咧射唔中目標，啊睇下點啦。卡吉諾夫一俾過嚟阿偉仔，睇譚少偉啦點。有一個直線咧餵過嚟呢邊，江仔浪埋嚟中間，鄭少聰追唔追到咧？追到，硬咗過嚟呢邊冇位啦，焗住咧出埋嚟中間，哇壓住嚟頂啊！好波啊！呢個波咧就係。波士打似乎有推人之餘壓住對方頂，但頂出個冇力嘅波俾彼得咧係沒收咗。咁跟住咧大腳啦開出嚟喎。嗱睇睇隻中仔硬咗個波落底線，冇辦法射㗎啦，焗出啊呢個波嗱出到埋嚟。科士打係咪拱人咧？係壓住人㗎呢個波。科士打咧左槓咧壓住對方個背脊咧頂到個波，可惜咧彼得咧係沒收咗。好啦，費力通又有另外一次攻勢咯喎，科士打落底線唔成功，俾翻後邊跟住咧啄埋嚟中間，哎呀江仔呢個波咧。如果作深啲咧，應該係有機會咧攞到入球嘅呢個波。咁啊批斜咗啊，陳志剛頂嘅波，唔係譚兆偉啊。咁啊大馬股管理權都好緊張啦。好奧化，睇太陽神咧策動攻勢，哇暴大力雄啊，勾都勾佢唔掂啦！奧化幾高速度一個球員啊，打過啦係費力通嘅呢個球員，俾過嚟右邊，
兩腳扣咗兩下㗎啦，唔出到，又落翻嚟佢嘅腳下。好啦，今次黃偉德咧即刻咧解圍，睇光仔又唔到喎，慢一步咧俾對方咧攞到個波。哇！跟住咧拉個遠射啊！呢個彭昌永咧右腳咧嚟一個遠射，咁啊可惜咧又射高咗。打到目前為止咧，6-3嘅太陽神咧就1-0咧領先嘅。咁啊，彭昌永咧亦都最近係打呢個全運嘅隊伍㗎，咁啊啱啱歸隊嘅啫。後防球員呢個球員的確係一個好球員嚟㗎嚇。咁啊今日咧佢又拍呢個2號黃啟能，咁但係睇嚟咧黃啟能嘅演出就冇佢咁好啊。好啦，咁另外一次咧再睇睇呢個奧化喺邊線策動嘅攻勢啦。咁啊今次咧佢就唔算係有高速，但係呢個時候咧方法突然間吹停賽事，原來咧嗰邊嘅卡根洛夫咧因為較早前同奧化一撞咧，嗱大家睇到咧可能咧爆咗眼角啊。咁啊結果咧嗱，但係睇呢球波啦，係呢一球啦。奧化就唔係特登撞佢㗎，而係卡根洛夫壓落去死啦，冚爆咗啊！咁要離場啊！咁啊最後咧去醫院咧連咗成6針咁多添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球證亦都係吹罰一個自由球啊！咁啊話呢個快通嘅防守球員咧奧沙咧係將對方球員咧踢跌咗，咁俾佢踢跌嘅咧就係陳耀華喎嚇。但係呢球波啦嚇，韋仔後邊先拱，咁奧沙埋嚟一叫，咁呢啲咧就係射程範圍之內啦。咁啊睇下太陽神咧如何炮製啊！咁奧沙身為隊長，咁喺中間咧係指揮球員咧係加埋呢個李安立咧睇下點布防啦。咁啊自由球開出咧就係呢個袁俊輝，咁但係可惜個波彈落嚟啦，彭昌永接翻，再落埋嚟。咁啊譚恩德喺邊線，咁啊好活躍㗎，呢個佢一出，睇下點解奧化頂到撞尾啊！哎呀，竟然冇人 mark 呢個袁俊輝，俾袁俊輝咧係食咗個彈微波落嚟啦，搞掂2-0啊！咁啊臨完上半場之前嘅5分鐘，40分鐘啊，咁啊太陽神領先到2-0啦喎。咁啊奧化咧呢個波亦都係有功啊！嗱，大家睇睇譚恩德出個波，奧化一批嘅時候咧，個波咧啱啱好浪柱彈翻出嚟啦，但係呢個時候咧竟然咧冇球員咧埋 mark 佢。咁啊，袁俊輝輕易咧射成2-0。咁啊，其實睇翻成個上半場咧，費力通咧個表現唔曳㗎，好多個入波機會啊。咁啊，較早前我哋睇到淨係陳子光咧，起碼都2個機會啦。咁啊，科士打有機會，但可惜唔入。咁啊，2-0完上半場。咁啊，賽事咧進入下半場啦。咁啊，費力通咧亦都係撳住嚟打。啊，歐陽應池呢個波靚啊！咁但係咧呢個比得仲靚，飛身將個波托走。咁只係咧係輸個角球嘅啫。咁啊，如非呢個彼得表現出色嘅話咧，呢個歐陽應池呢球波咧係有機會入㗎。嗱，睇下九仔呢個波啦，開埋嚟，大家留意啊，即係下半場嘅2分鐘到㗎咋。個波咧送過嚟呢邊咧係俾歐陽應池，今次睇佢點啊？射又冇得射㗎啦，咁啊唯有送埋中間啦。阿聰一走咗出嚟，但係咧聰仔竟然喺彼得出嚟之際咧，將波撩開咗，跟住咧送入空門啊！咁啊喺下半場開波只係10分鐘嘅時間啦，費力通追翻1-2比較接近嘅紀錄啦。咁啊並唔係話咧係完全冇得打喎。嗱呢球波彼得咧出慢咗少少，咁亦都調翻轉講咧就係鄭耀宗快佢少少啊。嗱你睇呢個波，嗱聰仔一到啱啱吸低個波就俾佢推過咗，咁啊射入啦。咁啊賽事咧掀起高潮咯喎。係啦，咁啊快通咧而家一球波咧落後緊嘅啫，即係1-2嘅紀錄啊！鄭少聰咧睇快通而家打開紀錄嘅，古靈拳。好，繼續比賽仍然快通攻勢多啲喎，江仔將個波撈埋嚟中間底啊，撈落對方，好彩。咁啊，偉仔咧將個波咧側過嚟左手邊嘅陳漢輝，咁啊輝仔出呢個波，哎呀，困來困去又係鄭少聰梅開2度啊！6碼線嘅鄭少聰咧起佢左腳咧將個波擦一擦，擦埋入網。鄭少聰梅開2度咧，睇快通咧追成2-2嘅平手啦。呢個波咧陳漢輝出得好靚好靚啊！嗱，睇睇輝仔嗱，一個直線咧，偉仔俾過嚟啦。陳漢輝左腳拱上，一睇到中間嗱，即刻將個中腰波埋去。鄭少聰殺到，用左腳一炒，將個波咧擦咗入網，2-2，快通追成平手。咁啊，鄭少聰咧當然係相當高興啦。好，睇睇太陽神嘅進攻又點？哎呀，呢個波咧勾跌咗喎，弊。咁啊，球證咧係吹罰啦呢個波。咁啊，彭昌永咧被勾跌㗎。呢個罰球彭昌永自己找埋頭出頂咧，又省到奧沙嘅身啦，但係跟住再拉個地波埋去咧，好彩咧係李安立咧睇到個波嘅來勢咧沒收咗，咁跟住咧放個高波出嚟，偉仔一浪即刻掃還上啊俾聰仔，哎呀呢個波搏到個角球啦，局踢啊呢個波啊，咁啊太陽神嘅守衞啦，呢個咧陳耀華咧局踢呢個波。科士打等緊偉仔開入嚟嘅角球，頭槌果然間搖到喎，科士打轉身頭槌搖埋去。其實科士打呢個波咧頂得唔錯，不過入唔到咋。咁啊，對於費力通嚟講咧，其實呢場賽事輸咗咧仲好過和㗎，因為如果輸咗波嘅話咧，太陽神只要贏嗱話1-0都可以出線㗎啦。
咁啊，但係咧相反啦，太陽神而家要贏南華6球先至可以得。咁啊，相對咧太陽神嘅戰意當然冇咁好啦。好啦，呢場波咧打和啊，休息一陣先。省港球會杯決定性一仗，南華力拼太陽神，結果險勝對手，獲得出線權。